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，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地面嗰個水式池，即係嗰個魚池啦嘅一啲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個魚池咧就以前啦就係養咗啲錦鯉喺度嘅，遊下啦，咁大家就好開心啦。有時啊啲小妹妹啊、小弟弟啊，放學見到啊見下睇魚仔啊咁樣啊，好開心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近呢一兩次呢個清理魚池嘅時候咧，咁啊發現魚池裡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魚。咁譬如有咩咧？譬如有啲生魚、塘虱，照估啦，就應該就係街市嗰度買嘅，因為全部都係街市嗰啲魚嚟嘅。咁呢啲咁樣嘅生魚啊，同埋呢啲塘虱魚咧，咁樣就係會構成一啲係比較嚴重嘅問題嘅。就以生魚為例啦，即係可能有啲朋友唔知道啦，生魚係好好鬥嘅，即係有時啦喺一啲好極端嘅情況之下咧，生魚係會跳出水面嗰度咧攻擊人嘅。咁我就唔知道點解有啲朋友放生啲生魚落去嗰個水式池嗰度。咁其次咧就係呢個塘虱魚。咁啊塘虱魚咧就係比較大條嘅攻擊性嘅食肉嘅魚類嚟嘅。喺個水式池嗰度捕到嘅塘虱魚咧，咁啊經過工程人員啦，咁樣就可以剖開咗佢之後咧，發現呢個塘虱魚嘅肚裏面咧就有2-3條我哋嘅錦鯉嘅。即是話呢個塘虱魚喺我哋嗰個水式池嗰度咧，好開心咁樣咧，就將咧水式池裏面嗰啲錦鯉咧，就一條一條咁樣吞咗落肚，就造成咗一啲咁樣嘅無謂嘅損失。咁呢度就呼籲各位啦嚇，即係無論係放生啲乜嘢都好啦，咁就係我諗大家都要諗清楚，究竟你放生嗰個魚類咧，係咪對呢一個嘅水式池係構成一個危險，或者係對呢一個途人觀賞嘅途人會構成一個危險啊？呢個其一啦。其二就係咧，呢啲咁樣嘅喺外面買翻嚟嘅魚咧，可能佢身上面咧，如果係養嘅話啦嚇，可能佢就會有啲係譬如一啲孔雀石綠啊，或者係一啲其他嘅抗生素啊咁樣，咁會令到係污染咗嗰個即係水式池嗰個環境嘅。咁雖然我個人咧就係覺得問題就唔算係十分嚴重，咁但係呢度都係希望可以同大家做一個呼籲啦，就係盡可能唔好放生一啲魚類喺呢一個水式池裏面，甚至乎係一啲烏龜啊咁樣啊。因為如果放生太多呢一個嘅其他嘅物種落去呢一個水式池咧，係會令到我哋清池面嗰陣時咧係會有一個困難啊。早幾年嘅時候咧，因為烏龜太多啊，即係可能有好多朋友放咗烏龜落個水式池度，啲烏龜又龜生龜咁樣，我唔知道啦咁樣。跟住烏龜太多，跟住有一次咧就係換水嗰陣時咧就係抌咗好多烏龜嘅，都幾冇陰功嘅其實係。咁所以就呢度希望大家就唔好好心做壞事嚇，咁就諗清楚。真係有啲想係放生嘅咁樣嘅行為嘅話咧，最好就係同埋我哋管理處講一講聲。等我哋工程人員就做一做個評估，究竟放呢啲物種落去呢個水式池嗰度咧，會唔會係構成一個危險，或者係會唔會係破壞呢個水裡面嘅生態啦？咁樣咧就係會好好多嘅。即係呢度咧就係同大家報告同埋分享翻呢一樣嘢。多謝各位。